係下邊有嘢，自己幫你上啦。係啦，落嚟喂！翻嚟，唔翻嚟噶啦，係唔翻嚟啦。落嚟！係翻嚟。我打死都唔翻㗎。靚啊靚啊！睇要咗命都到。我palm launch 嘅喎，做咩要落嚟咧？驚啊！10秒真係好嘢啊！唔係，因為佢有嗰個 sensor。你嘅 boarding spot 唔見咗。我有 sensor，你驚打我？你咁樣放你咪仲你咪整濕氣啫。做咩冇影嘅係？係咯。唔係，我意思係話，做咩我咁暗嘅我 screen？因為頭先我點樣講啊？整暗咗係咪？即係我之前本來好暗噶嘛。所以我暗嘅時候我開呢個 app， 所以我就暗咯。我依家我開翻光咗嘛。翻光你先開個 app 啦。其實依家都冇咩電咗其實。邊隻？咁快？個機冇。係啊。其實喺佢風扇行緊嘅，有人聽。風扇喎。所以我無時無刻都要令嗰個莫多冷。其實係好熱㗎，呢個。聽起個聲就知咯，成個。你 hold 住呢個好鏡頭嚟嘅，你 hold 住，影咗相先。影咗你相片，影咗啦。真係？你好似葉問啊！我要10個。Phase aware successful. Aircraft will take off. Take off. PowerPoint has been updated. Please check it out. 影相。剩翻睇到咗。有嘢啦，睇到嘢啦。睇到啦。睇到咩？睇到啊！睇到我哋啦。冇啦，睇到上高嗰邊。睇到啊！好清楚喎，真係。佢係1080 Full HD 嘅。我係仲係beginner mode咯。即係上落啫，冇得左右。係咯，行前行後嗰啲。唔得。哇！喺邊度啊？好高咗喎，睇唔到嘅。係啊。你飛咗幾高知唔知？佢有寫話呢個邊度？係21個米多。哇！21個米多原來咁高啊！咁我之前嗰個飛唔到咁高嘅啫。21個米多啊？飛唔到嘅喎。聽到少少聲啫。係咯。俾你睇上高嗰隻，你睇 screen 咪得啦。因為陣間我要降落㗎嘛，依家44%先。佢好明嘛，要好明啊！佢唔夠電要好明嘅。真係？係嘅，冇呃你嘅。雖然我冇玩過啦。你猜啫。估啊！喂，應該係㗎啦，係有啲 intelligent 㗎啦。我係暈咯，你個 video 咁樣行。你錄緊係咪錄緊 video 㗎？應該有啊。你咁樣轉咪暈咯，人睇到。可以擠慢啲㗎嘛？你睇到暈，人哋 unsubscribe 你㗎喎。影我哋。你影我哋啊你。
嗰兩粒咁細粒嘅就係我哋啊？係啊，係喎，好細粒喎。誒，聽唔到嘅？哦，係喎，我手喺度。嗯，但係做咩冇錄緊咗嘅？好似落嚟咗嘅。佢究竟有冇錄緊呢？睇唔到嘅。唔知㗎。之後住邊一齊冇啊？哎有喎。之後其實呢個 camera 都可以校角度嘅。zoom 你 zoom 係咪？啊？唔係，佢冇一種嘅，佢係校角度嘅啫呢。啊而家係如果你瞄準下邊呢個紅色嘅會落嚟咯。嗯， ，low battery warning 咗。哦，落嚟咯，落嚟咯。剩翻三分鐘啫。啊，係咯。我睇到佢嗰度寫3分鐘啫。啊，就嚟到好明咗，嚟到好明方咗。好，對住我哋發射啦！發射飛彈。呀！咩角度都得啦，而家嚇，想影。係啦。差唔多係落去25碼先咗。點解佢 home 咁低嘅？佢 home 啊，好明，即係講喺到嗰度就好明咗嘅。咁低嘅，其實佢可唔可以俾我 palm launch 咧？唔得啊！你 send 到有嘢啊。有。呀。睇到呢度，大家應該覺得呢次飛行係好成功啦。其實唔係，因為我放大俾大家睇啊。呢度有隻蚊，因為你palm咩話？palm launch 你一定可以palm翻嚟噶嘛，冇。誒 hold 住呢個手。哦，吹頭，俾人打死隻蚊，難無阿彌陀佛。估唔到你第一次飛行就墮機 ，DJI Spark。Okay, so crash landing 你拎我幾有嘢喺手嗰度。啲大隻蚊啊，唔打唔得啊！冇錯，害人不淺，淨係一粒 battery 啫。最後冇事，DJI Spark 正常運作。